2026年啊2月18號啊，咁馬年年初二啦，咁講聲恭喜發財先。咁今日天朗氣清啦，咁就即係忍唔住啦，咁都要即刻出嚟唔係行山就去露營，咁就去個近近地舒舒服服嘅地方，就係赤徑。咁而家行緊落山啦，咁就順便過去睇下赤徑有乜嘢改變啦。上次咧就嚟咗呢個北潭坳營地，咁今次咧就繼續向前行，就要行半個鐘頭到啦，我諗先去到赤徑嘅。咁落去就會有易啲，因為咧去咧就係落山嘅，咁到時走嗰陣時睇下有冇船搭啦。不過咧我諗新正頭咧就應該冇乜船噶啦。咁 OK， 咁而家繼續向前行。頭先啦都見到好多孭住露營架撐嘅國內朋友啦。咁唔知赤徑嗰邊會唔會話會好多人紮營啦？咁正常情況下咧，新正頭咧其實本地人咧就比較少啲去露營嘅。不過近呢幾年啦就所謂大陸嘅深度旅遊啦，或者所謂嘅特種兵旅遊啦，咁佢哋好多時咧就唔租酒店啦，咁直接露營算啦。咁 OK 嘅，因為我都其實想試下咧，返大陸咧就攞住個背囊就周圍去啊，咁樣找個地方紮營咧，咁就唔住酒店，都想試下咁樣玩法嘅。OK， 咁你睇到啦呢度。今日天朗氣清啊，個海都非常之靚啊，真係適宜行山啊！好，而家繼續向前行。蚺蛇尖啊，遠睇啊都見到咧好多人喺度攻緊頂啊！不過年紀大啦，咁記得早幾年，我諗10年前啦，都經常攻蚺蛇尖嘅，而家算罷啦。見到呢個牌啦，咁就轉右。咁就行咗半路噶啦，咁行多一陣就到赤徑，轉埋呢個發夾彎咧，就應該係落到喺下邊村嗰個唔係村範圍嘅，即係去到嗰個水平線啦。之前有冇呢個垃圾桶嘅咧？可能咧太多郊遊人士咧，啲垃圾都要處理啦。咁食環署都響呢度。裝多2個垃圾桶，就咁睇啦。成條赤徑村咧，就好似都係冇乜嘢改變。咁睇下士多今日有冇開啦？係滿掛咗個招牌喎。呢個以前都參加過嘅，我考山禮都係喺呢度考嘅。咦，有開喎今日。咁如果真係話要報給你，係新年快樂啊！今日開到幾耐㗎？收聽日開唔開㗎？年中無嘅。OK， 唔該。年中無休，咁咧就可以晏啲或者今晚啦，或者聽日啦，有咩補給咧就可以喺度買。咁繼續向前行先。有啲垃圾好似清咁啲嘅，之前咧好多垃圾積咗喺度嘅，嗰啲唔知舊船定舊嗰啲帳幕定乜嘢，好多嘢舊嗰啲嘢咧劈晒喺度，執埋一堆咁樣嘅。咁好似呢一座啦，記得好似依然冧咗變咗垃圾缸嘅呢一座啦，好似係呢一忽係。另外啦，上次嚟咧就啲樹咧就唔知咪落雨定打風咧就耷晒，就行唔到嘅。咁而家咧都俾人修剪過啦。嗰度有船家啦，咁唔知會唔會有船可以去翻去黃石啦？我記得翠華嗰個渡船服務咧，新年好似係停嘅。上網 check 下先。嚟到呢個好重要嘅就係廁所啦。咁水源啦同埋大師業邊咧都要嚟到解決。咁今次咧就冇壞，應該未壞。上次有年咧就好似疫情嗰陣時嚟嘅，咁就壞咗廁所，都好大鑊。好啦，咁而家咧就行過去赤徑村嗰度，真正嘅赤徑村嚟㗎。嗰啲
屋仲喺度啦。咁就咁遠睇啦，都仲見到喺晒度。好似呢啲植物啦，唔知叫咩名啦。有啲刺嗰啲植物咧，就生得好似好茂盛喎。而家以前應該冇咁茂盛嘅喎。好明顯啦，呢堆帳篷咧就唔會走噶啦，除非真係有所謂法庭修訂啦。咁好似入邊越整越密喎，呢度好似直頭有條路，入邊有啲直頭再起咗一兩間喎。好啦，咁哇，有個草窿啊！頭先有草窿行過。咁呢度赤徑北岸啦，咁都仲係好多所謂村民霸佔咗啦得閒到再入啲睇下，有冇啲位咧可以紮到營先。我記得咧去到最篤咧就應該係有啲位嘅，不過唔知會唔會話會再俾人霸佔啦。咁可以見到啦，啲燈啊、太陽能板全部都 set 晒喺度啊！咁其實咧真係可以長期居住。咁睇到啲入邊啲營咧，直頭係密麻麻嘅。而家喺呢度入咗去之後咧，係仲有唔係一個營，係好多營喺入邊。應該可能咧係屬於一個團體咁樣一次過霸晒啦。OK， 咁嚟到呢度啦，就開始有啲吉位啦。OK， 咁整個北岸咧，都基本上咧就係已經俾人霸晒㗎啦。咁可以再入嚟呢度少少咧，就有啲位咧真係如果真係想紮營嘅朋友咧，再入到去呢啲位紮營嘅。不過咧呢度就比較雜亂啲啦。咁其實咧呢度原本咧應該可能咧都有啲營霸咗喺度嘅，不過咧就最尾可能即係完全俾人哋即係走咗啦。咁就最尾俾人睇下啦，可以見到呢啲營咧去到已經去爛嘅階段咧。咁到時睇下有冇啲所謂熱心人咧幫佢清一清啦。OK， 咁而家去南岸睇下先。咁穿過條河啦，咁就去到呢個營所謂營地啦就另一邊啦。上次嚟咧就南岸呢邊咧就拆走好多營嘅，聽佢哋講咧係因為俾人趕走，真係俾人趕走。咁佢哋就見住佢哋有啲人咧就執嘢走。咁而家睇下呢度南岸。OK， 見到啦，已經固大復啦，好明顯啦，就係有好多都係所謂固定嘅帳篷喺度啦。上次嚟咧，其實咧呢度咧就執走咗好多即係呢啲垃圾咧就俾人清鬼埋咁呢個肯定係唔走噶啦。咁呢度咧有個位喺度就應該係呢度咧就上次咧就見到就有人清呢度咁而家呢度清咗咧就可以紮到營啦。不過咧我今次攞咗嚟吊床嚟，咁就
呢邊咧就冇乜樹嘅，所以咧我就唔打算喺度紮營啦。啊，咁嗰陣時就話呢度咧呢一檔咧就有啲人咧又拆緊嘢咁樣。唔好行過人哋嗰度啦，嗰度應該仲有人喺度住緊嘅。啊，長住嘅啦，呢檔我記得上年係上次嚟嘅。啊，都我諗幾年前啦，都係喺度嚟嘅。咁呢度啦，如果真係大水漲咧，呢個位都會濕濕地嘅，所以咧其實呢個位咧係不適宜露營嘅。咁同埋啦，上次嚟肯定係有啲樹咧就冇有葉嘅，就應該冇咁犀利。而家光禿禿啊，想遮都遮唔到。啊，呢隻咩樹咧？咁南望呢度咧就呢個位置咧都可以露營嘅。啊，不過再落少少下邊咧就最好唔好去啦，因為大潮，即係如果撞正大潮啦，咁就會水浸嘅。OK， 就呢個係呢個位啦。再低咧你就見到啦，而家都濕濕地啊。水漲嗰陣時咧，其實地氣好重噶啦。OK， 咁呢度咧都冇乜人哋，冇乜人紮營嘅。我諗咧我就唔係好中意呢邊紮營嘅。啊，我就中意去另外嗰個凹位嗰度揾地方紮，因為嗰度多啲樹蔭啦，同埋比較隱蔽啲。OK， 咁另外啦，呢個仲會唔會咧？嗱，唔知邊個人咧啲手勢唔係咁好啦，最尾冇閂翻呢個防水喉啊，搞到咧就生晒鏽。有機會咧，如果你插線咧就過唔到電啦，變咗成套嘢咧就變咗冇用。OK， 咁繼續向前行。嗰邊咧都見到有啲營地喺度，都應該有啲人喺度啊。我諗要過去睇下有冇位先啊。咁始終啦，我攞咗個吊床過嚟咧，就變相揀嘅位咧就一定少啲噶啦。唔係好多人啫，就要揾一棵樹嘅地方啊，先可以紮到營。咁你過去睇睇先，唔好太低，高少少。揾個隱蔽啲嘅地方。記得之前咧就紮過，就喺呢度，吊床就喺呢度紮。睇下呢個環境得唔得先？因為咧有時咧啲位太陰濕咧，就比較多啲污糟嘢喺度。都幾多垃圾喎呢個啊，都好多喺度大小二便，唔好喺度啦。後邊嗰度好似好啲。就呢邊啦，應該會喺呢邊睇下有冇啲樹可以紮到啦。一係就呢兩棵樹中間啦，執翻。睇睇先，暫時就應該呢個位。不過咧就唔係咁中意啦，下邊就好似冇乜嘢空間咁啊！睇下呢邊可唔可以紮到先呢邊。行到呢度，睇先呢度 OK 喎，睇睇先，如果呢啲落雨咧就唔得掂嘅，不過咧就應該今日唔會落雨啩。OK， 就呢度啦，就應該都得嘅。啊，整翻好個地踩翻實佢。
咁呢度近水源啦，咁肯定方便啲嘅啦。咁但係咧最驚就係呢度會唔會有野豬出沒啦。如果呢個係野豬經常出沒嘅路徑咧，咁就難咗啲。不過睇啲路咧就唔似佢經常會行嚟呢個位。好啦，搞掂晒，安居樂業。OK， 唞陣先。OK， 咁食完飯啦，咁講講今日我露營嘅配置先。咁其實咧就係一個吊床嚟嘅，不過呢個吊床咧，一般吊床咧就所謂冇保溫啊。咁我呢度咧加咗一個所謂保溫袋俾佢嘅啊。咁今晚睇下捱埋到啦，因為咧其實咧呢個吊床嘅保溫袋咧都買咗差唔多成10年，咁今次咧第2次用嘅啫。OK， 咁上次我唔記得咗凍唔凍啦，咁今次咧就睇下夜晚大約10零冇20度嘅，應該係10零度嘅啫，咁睇下咁啊得唔得啦？不過咧就有啲問題咧，就係示範一次先嗱，因為咧佢個拉鏈都係雙重拉鏈，變咗咧我要坐咗落去先。OK， 坐咗個吊床先，跟住咧，然後咧先至，哇，都複雜啊！哇！哇！如果拉晒，之後咧，就會變咗成個黑晒啊！如果咧就一定要攞定電筒先得啊！咁呢度咧有個窿仔，仲可以睇到少少光。唉，呢個可以拉埋佢添嘅。哎呀，睇先啊，呢個棘住，唔係喎，拉唔到咯喎。OK， 係嗰個出邊嗰個拉唔到。OK 啦，就咁算啦。希望都夜晚唔會有啲嘢走入嚟啦。哇，好黑啦！下次要整揸燈喺度先得。哇，好焗啊！我諗有啲人咧，會調翻轉諗，點解唔直接用個羽絨睡袋就喺吊床上邊瞓咪得咯？咁咪唔需要咁樣調翻轉個保溫喺出邊咯。咁其實咧我都試過嘅，但係咧就唔係咁 work。因為咧其實咧羽絨袋咧。羽絨睡袋啦，應該講用咗紮住喺個吊床度咧，你紮嗰邊咧嗰個保溫效能咧會好低嘅。當你一般其實羽絨睡袋咧，你平時使用嗰陣時咧，你加咗地蓆啊，咁你壓住佢，咁其實你都覺得咧，你壓住個部分咧嗰個保溫程度咧，其實係會低咗好多嘅。啊，咁如果冇地蓆用睡袋，成個背脊都會覺得好凍啊！特別咧係夜晚咧，啲風吹埋嚟嗰陣時咧，嗰個吊床咧嗰個背脊位咧就會覺得非常之凍嘅啊！咁所以咧係如果用吊床係用呢個方法先正確嘅。OK， 咁而家咧執多啲柴啦，咁留今晚咧就煮嘢食嘅。OK。
馬騮仔喺度喎，哇！野豬又驚俾佢搶，好在冇過嚟搶我啲嘢食嘅，係仲喺度。哇！咁吊喺度都唔安全喎。咁琴晚應該隻野豬就喺呢個地方行嚟行去嘅應該，咁吊高咗啲嘢食咧，就應該唔會俾野豬搶啦。咁但係咧，今朝早就見到啲馬騮喺度跳嚟跳去。喂，好啦，新清透啦，咁時間多啦，天氣又好啦，咁就露下營啊，整色整水咁啦，咁諗住整下麵包咁啦。咁其實喺露營地方整麵包其實都係一個高難度動作嚟嘅，最簡單即係煮下即食麵啊，再難啲就煲下飯咁啦。咁有啲勁嘅會包餃子啦，即係包餃子即係最勁嘅啦。咁喺露營度，行山講政治啦，咁之前講過啦，黎智英就肯定會講噶啦，就判20年，咁我之前估咧就有機會判終身啦，咁我估錯啦，咁一定要即係認錯嘅，咁錯咗又點啊？咁好多人都要估錯噶啦，咁20年嘅同終身有冇分別啦？咁可能即係觀考慮啦，因為係咪即係可以留翻個即係唔係期待，留翻個 buffer 啦？咁可能有啲人以後會做得即係做嘅行為更加出位嚴重啲嘅，咁佢可能先至再有個機會再判終身啦。如果冇嗰1/3扣減咧，咁有人計個數啦，咁就黎智英要97歲先至可以出翻嚟啦。咁你話有冇1/3扣減嘅機會大唔大咧？我又覺得就好難啦，因為好似趙根源博士咁都要好似紅到發黑咁，你先至俾即係所謂懲教處長批准個1/3扣減。咁我覺得黎智英就真係困難啲啦。咁另外啦，保衞就醫啦。咁我睇翻個條文啦。咁其實咧係咪唔係終審法庭？即係係咪終審庭定係咩咧？定係講法庭？講法庭有需要，又或者調翻轉大陸覺得有需要要將個 case 攞翻去大陸管咧，其實兩方面都得嘅，即係話可能話嗰個即係國安嗰個法庭覺得，哇呢件涉及到外交啊乜柒柒嘢，我搞唔掂啦，佢可以直接將個 case 咧就掟翻俾大陸嘅。咁調翻轉啦，大陸覺得呢個 case 係牽涉到國家所謂軍事啊或者外交呢啲嘢咧，佢亦都可以咧主動去接收呢個案件都得嘅。咁會唔會咁樣做啦？嗱，呢個就真係真係要好大，即係點啊？所謂美國讓步啦。嗱，而家以特朗普民共和黨嚟講咧，嗱，其實黎智英咧原本長期咧係民主黨嘅人嚟嘅，咁而家你共和黨執政會唔會話咁樣幫下黎智英？我覺得就機會就好低啦。咁你話如果到民主黨上台，會唔會話再救黎智英咧？機會都有嘅，不過我都覺得低啦，因為其實響所謂19年嗰陣時好似係都係特朗普時期嘅，都係共和黨嘅。其實佢有一段時間咧就親咗，即係請咗所謂共和黨Mark Simon 啦，做咗佢助手嘅。咁其實嗰段時間咧，佢就係奶地共和黨。咁我唔知到時睇下邊個上台啦，即係會好大利益或者點樣都好，先至會動用，即係話將個 case 接咗佢黎智英翻嚟，然後再用所謂保衞就醫而放佢。我覺得就
真係好味，好味，好味，有可能都好味，好味。唉，個無線咪咧冇電啊，隨時都會冇電。可能琴晚咧就唔記得熄啊，就 OK 啦。咁繼續講。咁其實想講翻啦，即係所謂講法啦。咁講法其實勾結外國勢力咧，咁就判得比較嚴啲嘅。咁因為佢其實咧得2級，一係咧就10年以上，一係10年以下。咁唔只得顛覆國家政權啦，咁有3級做，咁好明顯啦。事實亦都係啦。勾結外國勢力咧就嚴重響老共嚟講咧，都係覺得嚴重過顛覆國家政權噶啦。咁我唔係好記得啦。佢應該所有職員咧都係判10年以上嘅。咁你佢職權都判得10年啦。咁老細即係你唔係終身監禁，就係即係20年啦，即係20年打上啦。講翻黎智英啦，咁佢冇收我個人錢，梗係冇啦。因為我個人即係我個美國唔會直接經銀行存有錢入去銀行度噶嘛，亦都唔會攞幾條金條直接攞去俾阿黎智英，俾佢做一個反共嘅資金噶嘛。咁佢一定會經過合法途徑，最簡單，即係好似賭場咁，閂埋門，我話你贏咗幾多都得啦，係咪先？咁喺股市度，喺投資度，我用好多唔同嘅方法，令到佢贏好多錢。咁佢自然就可以有一個資本去創立佢一個喺香港創立一個傳媒王國啦。咁其實呢個真係好簡單一個政治操作，我唔會話真係將嚿錢送俾你咁俾人踢到噶嘛，係咪先？咁其實由佢開始搞壹傳媒，創立蘋果日報，咁其實咧佢都係會跟翻所謂紅，即係咪紅線啦？其實紅線就不嬲都有噶啦，係咪先？咁黎智英即係響成個反共過程入邊咧，其實都係喺紅線以內喺度行嘅。咁又係嗰句啦，去到19年，其實肯定就挑動到所謂紅線啦。而其中一個紅線就係梗係所謂和理不分啦。咁從來啦中共都係話自己係罵不到嘅。咁而家你去到掟汽油彈去到即係打砸搶就未有啦，打砸啦。咁去到呢個階段，你仲唔去做一個切割，仲要講即係和理不分嗰陣時，全咁講啊，係有人咁講嘅，即係有大陸有人落嚟，即係同香港唔同派系啦，同派系去即係講一個即係所謂係咪叫最低要求咧？即係要佢哋歸邊啦。咁其中一個要求咧就係話所謂割席啦，即係話唔可以而家你哋所謂武力抗爭，即係勇武派啦。如果你唔同勇武派抗爭咧，我就當你係同一伙去處理㗎啦。咁國際政治啦，咁有嗰句國際政治其實即係美國政治，其實美國政治亦都係所謂特朗普政治啦。咁響所謂難民嗰度咧，就特朗普就應該係收一收好似話即係咪跪低啦？咁就應該讓咗步啦。咁嚟緊會有咩會再繼續搞啦？咁未知，應該話係
唔知，因為農曆新年咧好多華文傳媒啦，咁我都係睇華文傳媒多啦。咁好多相關報道咧都冇咗嘅，即係國際嗰啲好多都係講過年啦。反而咧想講就係話機械人啦，咁聰猛啦，聰猛即係宇說科技啦。咁嗱，宇說科技嗰啲機械人咧話打關鬥啊乜乜柒柒嘢咧，我覺得冇乜稀奇，因為其實年中好多機械人公司啊都可以做到呢啲咁嘅動作，咁其實唔係話特別破格嘅。咁破格嘅咧就肯定就係話群醜啦。咁佢哋應該話講佢哋話可以互相連線啊。咁喺排位啊走位方面咧，咁可以即係做一個所謂一個隊形啊。我覺得就話唔係話特別厲害啦。其實咁同你所謂攞你咪3000將啲技術猜埋一齊，咁其實就即係冇乜驚，即係唔係呢個驚喜啊。我睇到表演咧，第一個懷疑就係呢樣嘢係咪直播啦？因為如果喺一個咁重大表演入邊咧，你有咩差池咧？即係你表演得好咧，就可能話賣廣告啦。如果你話真係表演失誤咧，咁就真係好大鑊噶嘛。咁如果真係話呢個唔係一個直播節目，俾你錄播嘅，咁你失敗100次，最尾剪埋一條片，咁你一定係成功噶啦，係咪先？因為如果直播有現場觀眾的話咧，咁就一定會有啲人咧用手機拍啲片咁樣流出嚟嘅。咁而家我未睇到有呢啲片啊。咁如果真係成條片係直播播出嚟一炮過咧，咁我真係呢個就真係非常之厲害。即係即係宇說係對自己所謂嘅機械人所謂個操控方面咧係非常之有信心啦。咁衍生到咧就係所謂嘅國際政治啦。咁你話機械人啦，咁你就算美國佬認第一，我諗認第二就冇人夠膽話中國唔會係第二啩。咁歐洲啦，日本啊、南韓嗰啲、韓國啲又真係好似完全冇晒影啦。我唔知點解咁啦。我覺得其實最主要就係市場問題啦。咁你美國整個機械人貴都有得有人買噶嘛？就好似你掃以前一嚟掃地機械人，講緊成萬幾兩萬蚊一部啊，都有美國係咪即係富豪？唔係富豪啦，富豪其實就唔會掃地嘅，係咪先？都會有啲人咧會過一季都會有人買嘛。啊，咁你而中國啦，中國就整個機械人啊，係咪即係貴？佢整到好平，平到真係個個都買得起咯。咁變相你嗰啲日本啊或者歐洲嚟咁，你整得貴，佢又唔肯賣。你日本仔整得平，應該話佢又整唔平，咁變咗就真係喺市場上嚟講咧，佢又真係整出嚟真係冇一個市場。咁反而要諗嘅就係話，國際上需唔需要人形機械人啦？咁其實都講咗好耐啦。啊，咁喺唔同界別，即係唔同領域，你整呢啲所謂非人形機械人啦，就不嬲都有噶啦，嚟工廠啊、軍事啊，乜都有啊。但係你係咪中意做到要人形咧？長遠，如果你話成為人類嘅僕人啊，代替人去做一啲唔同嘅工作，咁其實人形就必然係最後一個選擇嚟㗎啦，係咪先？當然你話要做到幾人形就另一回事啊！啊，需唔需要有波啊？啊，有螺啊嗰啲啊？令人一啲大膽嘅諗法，需唔需要咁咧？咁其實最終都係同科幻片一樣，佢會做到同一個真人好一樣，呢個就肯定㗎啦。你話最尾整到係咪呢個人形啦？咁如果係西方所謂資本主義同埋所謂 DEI 嚟講咧，我覺得最尾咧佢係行唔到嘅。
啊，反而響大陸啦，所謂儒家文化、中華文化底下啦，人形機械人咧係行得通嘅，肯定呢個就真係同一個所謂深層次文化呢個影響嚟嘅。東方人咧覺得機械人係會代替佢哋工作啊，而西方人咧就會覺得佢係搶咗佢哋嘅工作啦。啊，咁喺呢個所謂思想矛盾入邊咧，最後發展機械人咧佔優就肯定會係東方嘅。OK， 咁要整埋個麵包啊，唔係咧今日整唔夠時間整。OK， 但係發酵得咪先？唔係咁發酵喎，可能真係唔夠啊，落得。唉 ，OK， 咁睇下得唔得啦？好啦，睇下得唔得先。哇！賣相唔係咁得啊，同埋咧蒸出嚟有少少黃啊，唔知點解做唔到真係話一般饅頭咁樣白雪雪。OK， 唔知熟唔熟啦？好熱啦，攞出嚟攞個好似好實下，真係應該唔夠發得唔夠耐啦，又唔係好似饅頭啦。等食落去咩環境先？都可以食落口嘅。始終冇蟹嗰啲咁鬆軟啦。應該係嗰個發酵發唔到啊，可能落得唔係發粉嗰個叫做發酵咧唔夠啊。但係咁樣整咧，起碼要用2個鐘頭先整到呢個4個饅頭。咁咪真係打落時間啦。OK， 下次整好啲，做好晒嘢。咁另外咧就要自己垃圾自己帶走。OK， 咁呢個位 OK 嘅呢個位非常之唔錯啊，因為近水源就攞水非常之方便。不過都係嗰句啦，盡量就真係唔好響水源附近洗嘢啦，因為你洗嘢咧啲污糟水咧就會落去下游。咁下游其實真係唔知有冇人需要用呢啲水噶嘛。咁你變咗咧就整到啲水咧污糟邋遢咧，咁就唔係咁好啊。OK， 咁有嗰個標準嘅，就最好咧就喺水源50米以外咧先至好洗嘢。咁當然啦，50米就過咗少少啦。OK， 咁而家走啦。OK， 咁而家睇下呢度場多唔多人啊？今日都唔係好多人喎。係唔記得咗添 check 過啦。而家咧翠華係上次嚟都係取消咗噶啦，就係話黃石去赤徑再去灣仔再去南涌定邊度啦？即係有個方便啲旅遊人士搭嘅街道嘅，喺呢幾個碼頭附近上落嘅，嗰條航線取消咗㗎啦已經。咁而家得翻一條咧由大埔去黃石嘅路線喺度嚟啫。咁嗰班船咧就個幾2個鐘頭先一班，好似一日好似睇翻啦。好似正常上晝2班，下晝2班反方向咁嘅啫。咁唔等啦，咁我直接由呢度咧行翻出去啦。咁等陣經過鋪仔啦，咁買啲嘢飲啦。咁呢啲鄉郊經濟咧，一定要支持下嘅。如果唔係咧，到時佢租唔住咧，你連最後嘅補貼點冇晒。記住幫我震下。OK，點俾呢度，拜拜。